Frankie，我係一個製作人加唱作人。係啦，咁今次個課程咧會教啲咩咧？就會教編曲、混音同埋錄音。咁混音咧我就教到基本啫。咁編曲咧有好多學生咧問咧，究竟點樣先可以編得豐富啲啊？啲嘢好似 full 啲咁。咁咧首先咧我呢個編曲咧就會教大家咧點樣去處理唔同 style 嘅音樂啦。每個 style 咧佢都有唔同嘅編曲手法，或者佢要嘅聲要嘅音色都會唔同嘅喎。咁我就會一一喺呢個編曲嘅課程嗰度講啦。混音咧主要咧就係講一啲譬如啲 balance 嘅問題啊，即係譬如點解首歌出到嚟我個 demo 點解咁唔 full 啲嘅，咁單丁或者咁冇力嘅咧？咁我都會喺度講噶啦。咁簡單嘅混音，我哋咧因為要識一啲少少嘅混音知識先可以整到個 demo， 同埋我哋要同一啲 mixing engineer 溝通啦，所以都要識一啲術語嘅。錄音咧就係好多我哋錄音咧都要知嘅嘢嘅，例如錄 vocal 其實要好多時間啦。究竟點先係為之一個錄得好嘅 vocal 咧？點先係一啲錄得好嘅鼓咧？咁我通常咧呢 part 咧咁我就唔會咁 technical 啦，就會着重多啲喺 performance 上邊嘅，即係點樣去到真係錄好 musically 打得好或者彈得好。點先為之好呢？咁我就會喺呢個課程度講啦。咁呢個課程咧講嘅嘢咧都係我嘅經驗同埋進階少少嘅，所以咧喺出邊咧可能未必聽過嘅有啲嘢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立刻咧就報呢個課程啦。如果大家想進步喺音樂方面進步，想做更加好嘅音樂，記住報名。想你個人生有改變，就喺呢刻撳呢個掣，就係撳一粒掣，就令到你嘅人生改變。